Hello， 大家好。啱啱聽到個熟悉嘅聲音，唔係開六合彩，而係開箱啊！咁今日我哋拍呢個淘寶開箱，仲開心過呢個聖誕拆禮物。哇！今次呢個係咩嚟嘅？好重啊！我又係嗰句啦，我都唔知自己訂咗啲乜嘢翻嚟，有2大袋嘅，連埋我自己係有3大袋嘅。好，唔講咁多啦。今日教大家開淘寶箱最緊要嘅工具就係撕鎖匙。好，今日第一樣拆嘅嘢咧就唔係淘寶買嘅嘢，係一間 IG 店度買嘅嘢，好大嚿，不過就唔係好重嘅啫。我睇下你家寶啦，係一個箍筍啊，但係唔係一個普通嘅箍筍嚟嘅。都壓翻短啲先。呢一個咧係人形箍筍啊，送禮必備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就要拆第二份禮物啦。呢個已經唔係淘寶嘢啦。知點解咁中意買淘寶？就係因為有得拆禮物嗰一 part 係最開心嘅。呢樣嘢係咩嚟嘅？我哋又拆開嚟睇下。一嚿咁嘅嘢，我係仲未知係咩嚟嘅。咁同埋有支筆送俾我嘅。我係買咗一支筆送呢一樣嘢俾我，定係買咗呢樣嘢送支筆俾我咧？係一個女人嘢啊！即係唔係我嘅啦，唔係我嘅嘢，咁我梗係要拆開嚟睇下係乜嘢嚟㗎啦。又係嗰啲女人買化妝品嘅嘢啦，又係擺晒啲化妝品入去啦，應該。原來唔係啊，原來係買筆啊。呢個係原子筆裡面啲墨啊，但係呢啲原子筆咧係特別啲嘅，可以拆嘅。墨咧好快就用晒，所以就買多啲墨咯。咁同埋買呢個盒應該都係買翻嚟嘅，我都唔知，但係都幾靚。呢啲星空盒啊，呢啲廁紙巾幾好用嘅應該。唔怪因為送支筆俾我哋啦，原來我哋係買筆，所以佢送支筆俾我。記住睇翻睇下有冇送嗰啲小禮物俾你，或者攞漏嘢，生埋一嚿就知道有冇。好，繼續拆啦，又多盒差唔多 size 嘅嘢。大家睇下咩嚟？係報紙嚟㗎，報紙仲要夾雜呢啲發泡膠。買呢啲萬人撳嘅扭掣，撳扭嘅掣，正常人係冇用嘅，但我哋係有用嘅，因為我哋唔係正常人。一個咁大嘅盒。就係裝咗2袋咁少嘅嘢，入邊咧全部都係啲報紙、發泡膠同埋發泡膠。shit！ 好，之後就嚟到一盒大盒少少嘅，又睇下係乜家伙啦。大家睇唔睇到呢個係咩嚟㗎？見到啦係嘛？呢個係啦，係電芯啊！係啦，買咗呢啲3A 叉電池啊！唔知買幾多粒咧，佢就會送一個爆炸叉電器添喎，係用2腳嘅，咁你換翻個轉插器就得㗎啦。不過自己都有一個轉插器，咁我就唔知佢安唔安全。其實我唔係好夠膽用大陸啲電器啊，不過都可以試1-2次嘅。如果嗰一個壞咗嘅話，哇！呢個好重嘅嘢，唔知係乜嘢嚟啊！哇！正啊！大家睇唔睇到啊？未睇到係嘛？開始喎！唔係普通嘅黑膠唱碟啊，我係好乸多塊嘅黑膠唱碟啊，買咗成唔知60-70塊啊！咁我嚟做咩咧？我哋係唔會攞嚟聽歌嘅，因為我哋攞嚟裝飾㗎，即刻拍俾你睇啊！
發完癲之後咧就要開始裝飾啦。首先要攞張雙面膠紙黐咗兩邊先，之後再攞玻璃膠擠多2點，之後就開工啦。今次我哋設計呢幅牆呢，係用咗一個隨心所欲嘅一個技術嚟整出嚟嘅。你睇下幾隨心所欲，藝術嘅你識調膠咩？雖然我都唔識。幾似畢加索啲畫。好啦，跟住又拍呢個大盒少少，但係冇咁重嘅呢個，睇係乜家伙啊？呢個係燈嚟嘅喎，呢個唔係普通嘅燈，呢個係燈，係啦，呢張係燈嚟嘅，拆一個俾大家睇下先。哇！呢啲咧係絕咗版嘅鎢絲燈泡，雖然好嘥電，但係好鬼死靚嘅電線插頭啊，同埋仲有個罩啊，一個好大嘅罩，你睇下幾大，咁似功夫熊貓嘅，就一個咁大嘅罩，跟住擺入邊，我睇見咧，跟住插落去，用你嘅右手扭向你嘅左手邊嘅嘢。完成！好，又嚟到最後一份啦！噔，係咩嚟嘅咧？呢一個咧係應該好有用嘅，除非冇用啦。如果唔係，應該好有用。係防止你駝背嘅嘢，叫做矯正帶。我即刻試俾大家睇，有冇效用啦？等下研究下點樣着先啊！呢個首先打開前面個位，之後就好似着衫咁啦，超緊啊！呢件嘢，挨緊呢個，綁住你個肚腩，好似會直咗啲嘅個人坐，唔會話咁樣耷低咗。佢好似幫你拉緊咗兩邊個膊頭，同埋呢一度好用力咁樣推你個腰骨向前啦，好自然咁樣垂低晒個人，唔係特登坐直嘅，都好似 OK 咯。佢係個位呢個位咧，成日頂住咯。牆紙啊，呢個牆紙咧其實係上一集嘅牆紙嚟嘅。但係原來拆完之後咧，發覺到原來嗰間集運公司咧係俾漏咗，所以先同佢哋講翻話要俾翻我哋，所以係今次先送到嚟。呢一個牆紙其實係上一次嘅牆紙嚟嘅。不過見係你咁，我就黐埋俾你睇啦。我話咗黐俾你睇噶嘛，嗱你睇下條友幾黐。好啦，今日咧就介紹晒開晒箱，介紹晒所有呢啲淘寶嘢同 IG 嘢俾大家啦。係啦，咁我又要執嘢啦，下次見啦，拜拜！記得訂閱啊，記得留下言啊，睇下大家有冇啲咩淘咗啲咩好用嘅嘢啊，可以話俾我聽，我都可以淘下嘛。再見啦，拜拜！又我 Saki 啦，咁今日我哋嗌咗啲淘寶啲貨到咗啦，咁我哋。